咦，上邊呢度有首古詩嘅喎，睇下我識唔識字先。佢都唔係好難認嘅，蘇軾咁啊，花好月圓樓喎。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一德路。咁啊，今集嘅影片咧，我就會帶大家去睇燈籠啊。係啊，咁啊，因為過幾日就中秋節啦嘛。你哋細個有冇玩燈籠啊？我諗應該都有吧，100%嚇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都唔例外。我細個玩嗰種點蠟燭嗰種燈籠啊。咁啊，然之後及後就梗係擔心安全問題啦，就出現咗用電嘅燈籠啦。今日我會帶大家嚟到一德路國際玩具城嗰度咧，外邊咧有好多燈籠賣嘅，我係知道。然之後我可能會去勝記嗰度食個飯盒啊，燒鵝飯嘅飯盒喎。食完之後再過去西門口陳家祠附近嗰度，仲有另外一間都係賣燈籠嘅，不過嗰一間咧就係手工製作嘅燈籠啊，而且價格都幾昂貴嘅。我哋過咗去睇咗一德路嗰度再講，因為前邊就係啦。咁啊，話說過年之前咧，我咪帶大家嚟過呢度買利是封嘅。咁啊，當時都執到唔少好貨。呢度到拜神肯定亦都有唔少嘅燈籠啦。好多人都係趁住呢個時間嚟買，有大有細。咁啊，如果會買嘅話，我可能會買啲細嘅燈籠咯。但係咧就應該係會買蠟燭嗰種嘅，可以揸住個燈籠喺條街度走啊嘛。係啊，仲有得買。幾日咧，我哋喺悅誠路食牛雜嗰度咧，已經見到有個叔叔喺度賣緊啦。咁啊，當時已經心喐喐想買嘅，老婆喝死住我。嚟到呢家我就可以放手去買啦。睇下有啲咩公仔咧，哇！呢度已經有一間啦。我哋去前邊睇下。嗱，點解我話要去前邊嗰間咧？因為有啲老闆咧，佢唔中意人哋影相㗎。咁啊，我就知道前邊嗰個老細係特別好人嘅，即係抱住個孫嗰個咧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嗰條片啊？咁啊，去嗰度買嚇，佢好人啊嘛。哇！嗱，未去到好人老細嗰度啊，呢度已經見到不少啦。呢種圓嘅。哇！呢種靚喎，真係。但係裏邊究竟係放蠟燭定係放咩嘅咧？買查下先。呢種係我睇唔出係咪放蠟燭嘅嚇，因為佢應該會有個座喺裏邊嘅。呢個冇可能係 display 嚟嘅啫。當然啦，隔離仲有好多呢種冇燈嘅燈籠啦嚇。呢個位置應該放唔到蠟燭㗎啦。嗱，我就係講呢種啦嚇，呢種咧裏邊係可以放蠟燭嘅，有個位嘅，有個位可以放蠟燭嘅，就係細個就玩呢種噶啦。不過咧，當時啲圖案就梗係冇咁靚啦，比較單一。好，我哋去前邊呢檔睇下先，睇下佢哋有啲咩款式。哇！變咗賣餅嘅啦嚇，呢度廣州酒家喎。就喺隔離呢度嘅啫，睇下係咪啊？咦，阿老細唔見咗嘅，嗱就係呢檔啦，竟然變到好似冇晒啱先嗰啲紙燈籠賣喎，真係神奇啊！咦，前邊仲有一檔，我哋去前邊呢檔睇下。前邊呢檔都多，不過同啱先嗰檔就似乎差唔多，睇咗再講。嗱，呢啲咧零售影相就冇問題啦。呢個係用電嘅，用電啊！小學雞啦，哇！仲有呢啲咁靚嘅公仔喎，嗬！呢啲係用電嘅，咁我可能會買上邊呢種啦。上邊仲有個嫦娥添，哇！仲有呢啲。仲有呢種咧，氹嗰啲小朋友好細個嗰啲就啱啦啊，都係入電嘅，就因為太細個，你唔俾佢玩得嗰啲蠟燭噶嘛，係咪？不得之了啊！嗱，嗰啲燈籠咧，你揀好款式咧，佢就會有個咁嘅俾你，咁啊已經包好咗，你好方便拎嘅。
上邊呢個好似係冇繩嘅，我哋翻去啱先嗰檔再睇睇。呢嗱就係呢一檔啦嚇，咁嚟到呢個鐘數咧還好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怕俾人影相嘅原因就係怕抄咗佢款嘛。大佬過幾日都貴15啦，抄啦你，唉，買幾個得意下先。呢啲用電嘅就不必啦嚇。話咁快咧，我哋又買咗燈籠同蠟燭啦。咁啊，大家估下幾錢啊？蠟燭咧就5蚊雞咁大把嘅啫。燈籠咧呢度應該係15個吧嚇，我都冇細數啦。咁啊，我已經睇過啲款啊，但係佢就唔可以話俾你揀款嘅嚇，一定要一 set 過。咁就係25蚊。咁啊，其實還好喎，又唔係好貴喎，25蚊除15即係幾錢啊？個零銀錢個啦嚇。如果你係零售嘅咧，我都唔知幾錢啊，其實係啊。好，咁啊燈籠我哋又買咗啦啊，其他嗰啲用電嘅我就一概不睇啊，嗰啲冇味道嘅，你梗係有蠟燭先靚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有個問題就係，我去邊度揾支竹咧嚇？因為而家喺屋企都唔知去邊度揾啊，或者攞個衫架啦，到時可能會去到中秋節嘅當晚啦嚇，可能會有一個直播嘅。帶住大家，不過輕輕行下個秋節，除咗玩燈籠之外咧，就梗係買啲海味啦，還是肥貓啊！咁上一集亦都同大家講過啦，啊嗰啲同學仔啊，該翻學嘅已經翻學啦。咁啊，隔離真光中學嗰啲同學仔啱啱放學㗎。我哋會喺呢度一路穿翻出去到海皮邊，再過去聖記。嗱，上次係同老婆去買個羊肚菌啦。咁咧，如果要買海味咧，其實我覺得都係翻嚟呢邊穩陣啲嘅。不過嗰啲羊肚菌唔識睇啊，呢啲海味更加唔識睇啊，識係咩200蚊頭。我記得細個嗰陣咧，咁啊住喺大南路喎，同啲堂細佬啊表弟就去玩燈籠啦，梗係食飽飯。咁啊嗰陣咧條街肯定會有其他大哥哥嗰啲大哥哥啊，肯定係百厭啲嘅。咁咧佢哋夠膽玩火啊，細個唔敢玩火啊嘛。咁啊佢哋會攞蠟燭啊射你個燈籠嘅，射到你因為蠟燭一掂火就唔使要啊嘛，就燒着㗎啦嘛。梗係喊啦，喊到死嘅。咁啊，及後又大個咗，到大個咗反而咧就唔俾用火啦。咁啊，其實嗰陣反而係最開心嘅。咁啊，有得玩火啊嘛，有得揸住燈籠周圍走，同啲堂細佬啊、表弟啊嗰啲。咁再大個啦，再大個一路都冇玩啦。反而咧到成家立室啦，啊個女出世啦，偶爾會放一個。不過如果你話長期點住嗰種咧嚇，譬如掛喺陽台咁咧，其實你肯定係冇理由用有火嘅。有火嗰啲即係佢時間唔會太長。第二嘅話咧，唔安全啊，到時着咗火跌咗落樓下咁就玩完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嗰種有用電嗰種咧，其實都係有市場嘅。唔知等陣會唔會買一個咧？仲有嗰間話好貴嗰間咧，我哋去睇下價錢先啦。靚係真係靚嘅，不過貴又真係貴啦。廢話少講，而家我哋去聖記食個燒鵝飯先。我掛住聖記呢個燒鵝飯好耐啊！咁上星期咪同大家講過咧，啱啱個米芝蓮名單出咗咧，前邊順記啊入咗去，聽講話排隊啊，而家幾點啊？5點8個字，5點幾。就要過嚟攞位嘅，入去八下先。就喺郵局呢度隔離啦。相信大家海外觀眾對呢個郵局應該都唔陌生啦嚇。順記海鮮飯店，哇個招牌靚晒喎，係嘛？門口喺嗰邊啦。咦，幾熱鬧！等我過去八下先，睇下難唔難攞位。門口似乎又唔算話好多人喎，不過可能好多都係打電話過嚟 book 好晒啊。有人坐嘅咯喎，就喺呢度啦，已經要等位啦。
係你話如果而家等你等到幾時？你等嗰頭客食完先走，難啦。以前我嚟食過嘅，以前食過嘅係幾好嘅。順記啱先受到啊，裏邊已經坐滿人，等緊位，外邊坐咗幾個。個老細話等1個鐘頭到啦，係啊。終於嚟到呢度，大家認唔認得？我考過大家幾次，大家都唔認得。大三元係大三元嘅原址咧，依家就已經變成咁啦啊！門口擺咗幾部電動車，裏邊咧就係呢啲木板圍住，唔知做乜。咁至於再行前少少咧，就係聖記。聖記咧，上次我直播都經過啦，係有碟頭飯食嘅。夜晚應該都有啊嚇。嗱，終於咧，我哋就嚟到聖記門口啦。其實真係好鬼死近嘅嘢。咁咧食碟頭飯咧係喺呢個位置嘅。等我過去睄睄先，應該係坐低俾錢嗰種。睇下價錢啦，喂，不如呢度就應該有寫啦。嗱，燒味飯啊，各種啊，係嘛？脆皮燒鵝飯25蚊，仲有乜嘢咧？冇啦喎，就燒鵝飯啦。hello， 嗱，我就坐低咗啦，整咗碟飯，唔貴25蚊，但係咧斬完之後再睇下個餐單先，覺得自己草率咗啦。其實係可以拼叉燒嘅，咁佢可能會淨係俾一半燒鵝你，然之後咧就另外嗰半拼叉燒啦，真係草率啊！咁另外咧，我仲買咗一個咁嘅，買完之後我先發覺自己又再一次草率啦。大家睇下我右邊，原來係有燉湯嘅，唉呀！早知整碗燉湯加個燒鵝啦，唔好理佢啦，食啦。嗱，好老實講，我就未食嘅，但係咧以聖記嘅名頭同埋睇上去嗰個樣啊嚇，賣相咧呢個25蚊一份啊燒鵝飯就真係唔算太貴啦。大家睇下個皮係嘛，光滑呢種啊，試味道嘅啦，咩樣唔緊要，最緊要好食。嗱，我輕輕試過呢嚿啊，呢嚿啊食過，唔好同大家講啊。佢裏邊係有嗱，譬如好似呢一嚿咁啊，係有好大嚿肥膏喺呢度嘅，係有嘅。咁咧啱先嗰嚿我食起身咧就唔算話好流啊！大家睇見呢嚿肥膏係咪好邪惡啊？食起身唔算話好流，係能夠食到燒鵝嗰種香味，鵝嘅香味啊！咁另外咧，佢個飯啊，暫時睇上去啊，唔算話好散啊，好稀嗰種，又唔算話好黏嘅，咁啊似係絲苗米。再嚟旁邊咧係有幾條菜心嘅，咁菜心上邊咧，我竟然發現少量嘅薑肉，會唔會嗰啲汁有薑肉味咧？呢咁幾好喎！再嚟呢啲菜心啊，全部切到一段一段㗎，咁啊以後覺得我啲牙咁鬼渣係嘛？食條菜再講啦，好腍甜啊！啱先師傅喺度斬嗰陣時候咧，我已經流晒口水啊！香啊係香啊！再試一羹呢度啲飯，有燒鵝汁嘅飯啦，就係咁啦。嗱，食過燒鵝嘅觀眾應該都知啊，肯定係會有五香粉甜味嘅。咁但係咧食起身咧，唔算話好鹹啊，反而甜味仲居多添。嗱，呢嚿最邪惡咧，我留到最尾，我試下呢嚿先。聖記燒鵝，睇上去幾好喎。下邊咧肥膏係有嘅，呢部分骨少啊。嗱，啱先嗰嚿我已經食過啦。我分到啲部位啊，骨都比較多。咁咧，我啊中意食小骨嘅，老老實實啦嚇。佢嘅肉咧呢部分啊係纖維質比較多嘅，佢唔會話一咬落去咧就好脆口，係嗰種燒鵝應該有嘅味道啊。然之後食完一啖燒鵝，再北京飯，再將一嚿燒鵝擺落個口度。一路咬，嗰啲油香咧，完全喺你個嘴裏邊蔓延出嚟，好好嘅。只可惜啦，冇咗燉湯，咁呢個。不過話雖說原來啊，食燒鵝咧
其實配呢個咧，其實都唔錯。燉湯梗係有益啦，配呢個咧解到嗰啲油膩感啊！嗱，等我食完條菜，就到最邪惡呢一嚿啦。配呢嚿之前咧，要食條菜先得嘅。最邪惡嗰嚿俾我食咗，咁啊係油膩嘅，老老實實啦。你咁大嚿肥膏，比想像中要好，但係咧就有偶爾一試也不妨。通常咧嗰啲冇益嘅嘢都係好食噶嘛，係嘛？至於你話佢有冇益咧，你日日食梗係唔得啦，日日食咧肯定對身體冇好處嘅。咁但係偶爾試一試也不妨。咬落去咧，佢個表皮呢度啊，唔係嗰種話一咬落去就滲出油脂嗰種嘅，係脆皮嚟嘅。咁啊光皮啊，大家見到啊，咁啊佢係會稍微硬身啲啲咁多。咁啊但係咧，如果食脆皮嗰種啊，我都試過唔少好嘢啊。點講咧？食起身好似負擔多啲啊，但係呢嚿咧，啱先嗰嚿咧就冇咁大負擔。咁啊，繼續食啦。好，我啊食飽飽啦，攞個燈籠出嚟睇下先啦。有4隻顏色嘅，呢隻係藍色啦，係咪啊？呢度有得擺蠟燭㗎。咁上邊咧，仲係呢種鐵線㗎喎。我打開睇下先。應該係一個嫦娥嘅公仔嚟嘅，啲咧咁咧應該就係上邊呢個公仔啦，藍色嘅。哇！但係佢個妝咧化到咁鬼濃啊嚇，可能嫦娥就係呢個咧就係有少少紅色㗎啦。咁啊，我梗係冇辦法認下呢個係邊位美人啦。下邊都係隻兔仔，咁我哋暫且稱之為嫦娥2號啦嚇，又好似嗰啲發射火箭咁嘅啦嚇。上邊呢度有首古詩嘅喎，睇下我識唔識字先。佢都唔係好難認嘅，蘇軾咁啊，花好月圓嗱，我唔慢慢讀啦嚇，係識嘅呢啲字。呢又幾有詩意喎，會唔會每一個燈籠咧上邊嗰啲古詩都唔同嘅咧？再睇埋呢一個，咁呢一個咧就食月餅嫦娥啦，我哋叫嫦娥3號啦。咁下邊原來仲有串嘢嘅，打開睇睇先。亦都係寫住花好月圓啊！但係首詩係一樣嘅。大家再睇下，大家覺得邊個靚啲啊？要考慮埋着咗燈之後，我覺得可能呢個靚啲嘅，似翻啲月光啊嘛，係咪？睇下最後一款先，但係點解我見到淨係得3款嘅咧？原來仲有另外一款藍色嘅，但係個公仔就唔同咯。不過呢個風騷啲啦，我唔好講人哋係妖怪啦，都係食月餅嫦娥4號。咁啊極有理由相信咧，其實佢打開咗之後咧，個首詩都係一樣嘅啦嚇，冇錯，首詩都係一樣嘅，兩款藍色，一款黃色，一款紅色。咁啊有排玩啦，你睇下幾多啊？到啲蠟燭啦，竟然啲蠟燭係咁奀鬼滋滋，怪唔得5蚊啦。可能我哋會去好又多再買啲咯，即係Walmart啊，係啊，睇唔到自己樣啲，即係去Walmart再買啲。好，咁我飲埋呢罐嘢就行啦。好，咁我食飽飽啦。大家睇上嗰一點咧，價錢幾好。你話咁樣嘅價錢有咁樣嘅出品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至於你話同嗰啲大酒樓啊88蚊一例啊嗰啲咧，係有少少差距嘅。不過我好中意佢嗰啲菜心。點解我哋成日唔出去外邊食飯唔食菜咧？其實係有幾個原因嘅。咁啊，第一個係性價比真係好低。我哋寧願食多其他碟餸都唔食菜，呢個係第一個。第二個咧，有啲做得好馬虎啊，但係啱先做得幾好啊。每段咧切到一樣長嘅喎嚇，有啲咧直接掟上去啊嘛。同埋咧係食到有少少薑汁嘅味道，啲咁多，但係唔係好重。不過最緊要係夠腍甜啊！菜心最緊要咩？腍甜啊嘛。嗱，廢話少講，我哋而家準備咧就去光塔路嘅方向天就巷啊，睇燈籠。終於經過好耐，我哋又翻到嚟光孝路。咁咧
喺前邊陶家巷嗰度入去嘅。哇！呢度已經發現有燈籠賣咯喎。嗱，就係面前呢度，哇！嗰啲小妹妹猛咁圍住啊！暫時未睇到係咪手工做嘅啊？仲有攝影師添喎。我哋喺前邊入去，前邊好似又有一檔。過去之前咧，先同大家講清楚先，佢啲嘢咧係好貴嘅。咁啊貴得嚟咧，亦都有道理，因為咧手工做嘅嚇。咁啊見到面頭一浸金魚，右邊咧就有一班影相嘅人。咁啊我亦都係其中一個啦。哇！呢個大喎，呢個大喎，係咪啊？幾大條魚？仲有呢種黃色嘅魚咧，好多都係魚喎。呢度仲有個大羊肚添，幾過癮。我隔離咧就有一隻貓咪，隻貓咪喺度搞緊咩啊？哎呦！暫時為止咧，咁多金魚，我發現呢個係最特別嘅。你睇下佢嗰啲沙咧，好特別啊！真係唔捨得塞支蠟燭啊！不過都應該塞唔到蠟燭㗎嚇，塞唔塞到咗？塞到喎，睇下先。就係呢個位置啦，可以擺蠟燭喎。萬一燒着咗，咪好少嚇金魚。好，我哋過去嗰邊睇下先，影相多過買啊嚇。暫時就未問價錢，嗰邊好似有啲細嘅，就有個星添。哇！咩話？我聽到699唔交關嘅咧嚇。睇呢度先，呢度呢啲細嘅，嗰邊啲大魚。仲有呢啲不是太傳統嘅，譬如貓頭鷹啦，呢啲就真係唔敢放蠟燭咯。呢啲咧就有隻鴨仔，呢個好似得意。老細呢個幾錢啊？呢隻600。呢個係嘛？唔係幾錢啊？呢個68。再嚟仲有呢粒星啦，呢粒星是幾好？呢個入電嘅喎，係嘛？入電嘅。仲有士多啤梨啦。哇！超級熱鬧，不過價錢咧亦都好驚人。我啱先睇到細嗰個隻咧68蚊喎，值唔值得買咧？同埋咧你係真係唔敢擺蠟燭㗎。啱先我哋買紙嗰燈籠幾錢咧？大家記唔記得？我後尾數過啦，係有20個嘅。4款顏色有20個嘅，收咗我25蚊，我都唔想計幾錢啦啊！不過呢啲咧就可以掛喺屋企上邊，因為嗰啲紙嘅燈籠咧，其實你係唔可以放好耐嘅，而且唔入蠟燭咧就真係唔靚嘅。過咗氣咧就係攝做底嘅啫啊！呢啲咧就可以擺得耐啲。我仲未出手嘅，我去前邊嗰檔睇睇先，因為前邊都有一檔，呢檔係最熱鬧嘅。喂，哇！呢個咩啊？德記順德菜，依有個炭爐咁過癮㗎啦嚇！下次嚟食。雜燴雞啦，雜燴雞啦。嗱，咁呢一檔咧就喺光孝堂隔離嘅啫，非常之近，就正對面啦，都幾熱鬧啊！雖然冇啱先嗰檔咁誇張嚇，其實啱先嗰檔咧好多人都係為咗影相嘅，睇下呢度啲價錢先。不過我估應該唔會相差太遠，睇下啲款式。嗱，呢個係呢個好別緻喎，係咩造型咧？暫時睇唔出啦。下邊仲有個飛機仔添，咁啊呢一種係入電嘅，咁啊大笨象都有啦。嗱，最別緻咧就應該係上邊嗰條金魚啊！哇，嗰個尾造型幾靚。啱先咧，我聽見老闆娘講里約龍門好意頭，咁我決定真係買過啦。里約龍門好意頭喎，睇先，老細呢個幾錢啊？哦，問裏邊。呢個係128哦。有冇好似魚里約龍門啊？細啲嘅造型嘅，攞個意頭。呢個你揸住係幾錢啊？呢個58。睇，我摸睇得唔得？哦，全部都係手工嘢嚟嘅喎。哦，佢就唔，不過咁細個啲入唔到蠟燭啦嚇，就用電嘅。咁個電嗰個可唔可以拆咗嚟擺喺個屋企度攞個意頭？有98，我手上呢個係88。
你要呢個？隔離呢個幾錢咧？隔離好似咧靚啲喎。老闆娘，請問呢個幾錢啊？邊個？呢個呢個68。哦，都係68，好似呢個得意啲喎。嗱，啱先我哋問細嗰啲咧就68細嗰啲，但係而家啱啱掛上去呢個108啫喎，喂呢個性價比高喎，係嘛？咩啊？幾企理？哇！呢個廳咧唔點蠟燭都 OK 嘅，咁點辦咧？點辦咧？好矛盾啊，好矛盾啊！又想買又嫌貴，啲人就係咁噶啦。但係個意頭真係好好啊！里約龍門喎，好淨係呢里約龍門呢4個字都值回票價。你好去使錢買個月餅，跟住過完節之後咧，唔知點樣食得晒啊嘛，係嘛？一於我哋就去買個108嗰款，又翻嚟呢檔啊，真係囉嗦啊嚇！應該係下邊黃色呢個，黃色定紅色好咧？最下邊紅色嗰個。紫色喎。呢隻幾錢啊？98嚇？98最就得呢隻，哇！啲人揀咗啲，呢個係幾錢咧？老闆請問。攞住啦！哇！呢隻咧？呢隻幾錢啊？呢個又98。嗱，呢個就似啱先嗰款啊！影個相先。哇！仲有個蝴蝶喎，呢個又幾錢咧？請問98，我一樣係98，不如要個金黃色㗎啦，係嘛？一於就呢個。好，我哋已經駁咗水啦，就係呢個，我去俾錢先嚇。98蚊買咗個燈籠嚟，阿姨望望先嚇。係得，慢慢。真係太多人啦，唔好意思啊。慢慢，誒，好生意。你明白啫嘛？明白，慢慢。哦，阿姨仲要裝燈㗎，呢個裝唔裝燈㗎？你話咧？哦，係喎，裝燈靚好多，我自己都可以拆到嘅。OK。梗係拆到咧，咁簡單。一睇就知好簡單，誒，靚啊！幾多錢啊？呢隻魚？呢條魚98，全市最平㗎啦。係啊，大笨象，又好意頭。大笨象幾多錢啊？嗱，阿叔叔就喺隔離手工製作緊啊！嗱，呢個就係我燈籠啦。幾多錢啊？俾咗錢㗎啦。方方便俾個袋裝佢一裝咧，咪路上俾人睇見太靚係嘛？唔該曬阿姨。嗱，首先咧上邊嗰啲輪啊嚇，啲光反射落去咧，閃閃發光㗎。咁咧隻眼咧呢度係喐得到嘅係嘛？嗱，喐得到嘅。咁再嚟個嘴呢度咧都係有金色嘅喎，呢度裂開咗少少添，翻去叫個老婆黐翻好啊嚇！個手工係咁㗎啦，幾栩栩而生。咁至於上邊呢個燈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可以拆開嘅。好，咁又買咗個靚燈籠啦，希望今年里約龍門啦。好啦，今日影片亦都到呢度為止啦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，我翻去玩燈籠啦。係咪好白痴啊個樣？係，真係好白痴。